轉個頭，我哋嚟到 B3嘅樓層，呢層主要都係停車場，冇乜好睇嘅。嚟呢層嘅目的就係因為想揾嗰件藝術品黃浩然嘅無題招牌（括號旺角），但係好可惜，我係失敗嘅，揾唔到嘅。咁就算啦，當係用秘技略過咗 B3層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去到 B2層，好，見到一件藝術品叫升天的屋。我哋繼續，時間尚早啊，除咗食肆之外，所有嘅鋪頭都未開門。頭先講過Donut Playhouse 喺6月初已經結束咗營業，但係仍然見到有 Donut Playhouse 嘅招牌，咁就行入去睇睇點樣環境啦。見到一件藝術品叫有華。呢個區裏面就剩返一堆做細路仔生意嘅鋪頭，仲見到有啲波池。呢件藝術品個人感覺就好似有4個馬桶咁，唔識欣賞。B2層除咗有一個區係做細路仔生意，其餘都係一啲食肆，價錢都係3個$西級，仲有啲化妝啊、髮廊啊咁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商場呢好混亂，唔會將同類型嘅鋪頭集中喺一個區。就睇下呢個 Food Directory 嘅牌，每一層都有食肆。佢哋當初嘅概念就係客人因為要食嘢就會行上去帶動鋪頭嘅生意，我就反而覺得你俾個清晰嘅 directory 我買乜嘢類型嘅貨品就去返嗰個區。我見到有半層都係嗰一類貨品，咁我就自然會慢慢揀啦。你唔係將啲同類型嘅鋪頭分散晒喺唔同嘅樓層啊嘛。其實每一個有心買嘢嘅遊客，佢都想集中精神去選購佢自己心目中嘅產品，唔想花費咗喺走廊上面步行嘅時間。B1 樓層係連接地鐵站嘅出口，好多人都喺呢個門口行入嚟準備開工。行前2步，又收集咗一個藝術品，叫做12恰恰恰。行到入去一個好隱蔽嘅地方，又收集到一件藝術品，叫做我們人民。唔該，你有冇見過呢一層有呢個嘢啊？哎呀，就喺眼前都見唔到。哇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嗰個好隱蔽，我唔行入去都見唔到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有陣時就係咁樣發雞盲，喺眼前都睇唔到。好，又收集一件藝術品，叫做舊的新世代系列黃色皮革。B1層順順利利，好快就揾晒啲目標物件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打開道水簾就見到一班大媽大叔喺度排排坐影相，我就只好喺旁邊快速閃過上。